大家平常時咧落街咧就可以解決我哋大部分嘅呢個飲食問題啦。譬如呢個公交車站可以去翻我哋14號線沙田地鐵口啊，仲有就係通行我哋呢個蓮塘口岸啦，包埋我哋羅湖啊、福田等地嘅呢個西部出行係用翻版嘅。咁呢度咧先導級又係用翻呢種石英石類嘅嚇，佢就係做到呢個升級類嘅，最經常俾到大家嘅。我哋呢個三件套全部都係我哋標配啊華底嘅，呢個廁所係我最中意嘅一個地方。佢洗手台咧，佢係做喺出邊嘅，哇，270度。轉一圈俾大家睇下，哇真係正 ！Hello， 大家好 ，Michael。Hello， 大家好 ，Cici。係啦，呢期咧同阿 Cici 嚟到我哋呢個比亞迪哈，咁今期咧同大家介紹係我哋呢個泰豐金鳳賢啦哈。咁我哋泰豐金鳳賢咧啱啱加推咗我哋呢個2座出嚟嘅，都係屬於最後一座噶，2座米燕咧就冇嘅啦哈。咁戶型係點樣呢種情況咧？都係同我哋3座咧係基本一樣，不過咧佢比我哋呢個3座嚟講咧，整體嚟講會方正少少。因為我哋通過呢個模型咧，大家可以睇到呵，先至轉個鏡頭俾大家睇下呵。似我哋呢個3座咧，先睇我哋3座咧，你睇到呢度咧係直望出去嘅，咁佢嗰個零舍咧，佢係遞翻呢啲斜邊嘅。咁似我哋2座咧，佢係方方正正嘅，全部都係朝南向嘅。咁前邊嗰兩戶咧，02、03咧係我哋嘅呢個94嘅。咁似我哋兩邊咧係我哋01同埋04嘅900嘅呢個大橫廳嘅，就係大概係咁樣嘅戶型格局嚇，同我哋3座咧佈局係一樣嘅，只不過咧有少少唔同嘅地方就係我哋04佢嘅走廊咧係帶翻呢啲斜邊嘅，咁其他咧就係一模一樣，包埋咧呢個2座單位低層咧係望翻自己內院啦，視野總體嚟講咧會靚仔翻我哋嘅呢個3座，包埋我哋呢個大堂咁價錢咧而家都係非常之實惠嚇。大裝修6000起嘅呢個價錢總價咧就60幾萬、70幾萬就有得交易啦嚇。咁睇翻我哋呢個圖先，咁其實睇到我哋比亞迪呢度商圈咧一直都有同大家講，真係強調嘅，我哋周圍嘅呢個商業業態咧係非常之豐富嘅。咁通過我哋呢幅圖咧就可以睇到你睇下我哋周圍嘅全部都係我哋商業嘅，所以講大家平常時咧落街咧就可以解決我哋大部分嘅呢個飲食問題啦。包埋我哋出行都係一樣嘅。我哋出行咧，我哋自己出去呢度咧就有我哋呢個公交車站可以去翻我哋14號線沙田地鐵口啊，包埋我哋16號線嘅田山站啦，包埋去我哋海邊十里銀灘啦，仲有我哋呢個澳頭等地呢個地方去行都冇問題嘅。仲有就係通行我哋呢個蓮塘口岸啦，包埋我哋羅湖啊、福田等地嘅呢個西部出行啦。咁票價都唔會話超過20蚊㗎嚇。咁我哋自己呢度門口咧都有我哋呢個上車落車點嘅嚇，所講咧交通咧呢方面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咁下邊咧都唔同大家講太多啦，都係去翻我哋嗰個即係示範單位嗰度同大家介紹下嚇，因為我哋金鳳賢咧都好耐冇話同大家去更新呢個產品啦嚇，我哋帶大家去睇下我哋2座嗰個大堂嗰度，包埋我哋2座啲低層包埋高層嘅呢啲視野咧，呢期都會同大家做翻一個比較細緻嘅呢個分享俾到大家就唔需要大家咧要過嚟現場睇，通過我哋呢個視頻咧，基本上都可以了解到大部分嘅呢個信息嚟嘅啦嚇。咁下邊都係事不宜遲，去翻我哋上邊花園先。Hello， 阿思思入嚟我哋花園啦嚇。咁我哋身後呢度咧係我哋北門嚟嘅嚇。咁北門咧就主要係我哋主要嘅呢個主入口嚟嘅。咁出去咧就係我哋啱先講嘅嗰個6大商業街嚟嘅嚇。咁小區咧一共係4座嚇，花園嚟講咧就唔係話非常之大嗰種嘅嚇。咁入口咧，除到啱先嗰個北門咧，佢仲有我哋呢個南門同埋我哋呢東門嚟嘅嚇，一共咧有3個呢個出入口嚇。所以講平頭線咧，你去到邊度咧都會比較方便少少嘅嚇。咁成個花園嚟講咧，交樓都先有3年啦，呢個時間。所以講咧，你睇到花園各方面管理啦都非常之 OK。包埋我哋呢個物業咧，佢用翻咧都係我哋呢個金地物業嚟嘅所以講咧，唔理話花園方面打理包埋我哋入邊嘅呢個管理嚟講都係比較好嘅。全部咧都係做到我哋呢個人車分流。咁呢度咧就係我哋而家加推嘅2座單位呢個位置咁其實總體嚟講，我覺得2座嘅呢個大堂咧係呢幾個4座入邊嚟講係最靚嘅大堂咧，佢係大氣好多嘅包埋佢嘅呢個亮度仲有入邊嘅呢種雷廊嘅呢種設計嚟講會靚仔過其他幾座呢度單位嘅全部都係
精裝嘅呢種大堂全部係酒店式嘅呢種做法紆尊上牆，包埋我哋呢個門徒大家睇到全部都係用翻我哋呢個不鏽鋼嘅呢個包邊俾人家檔次咧感覺完全都係唔同嘅仲有睇到我哋呢個天花呢個酒邊呢度咧，全部用咗呢種金色嘅呢個邊條咧去搭配嘅檔次真係俾人家感覺會靚仔好多。好啦，咁下邊事不宜遲，去翻我哋呢個單位嗰度咧，一一同大家做個介紹先。好啦，先睇翻我哋二座家推嘅呢度咁佢嘅呢個樣板房咧係做到我哋5樓嘅我哋32樓嗰度都仲有嘅。咁交標咧係以我哋5樓為準嘅咁先睇翻我哋呢兩戶，咁呢度突出嚟呢兩戶咧都係我哋94嘅3房2廳2廁嘅一個係我哋02嘅，02咧係西邊戶。03咧係我哋東邊戶，一個東南一個西南就嘅一個區別咁先睇翻我哋嘅03咁開間咧都係3.5米嘅。咁入面呢度咧，我哋而家睇得到嘅全部都係屬於我哋交標類嘅咁你其實唔好話佢睇個紅色嘅咁佢嘅質素咧係非常之好嘅同埋我哋嗰個馬戶咧係同款類嘅包埋我哋呢個指紋鎖，同樣都係同馬戶嗰度同款。咁入嚟呢度咧就係做咗成排嘅呢個收納櫃啦，下邊係我哋嘅呢個。即係鞋櫃上下咧3層，鏤空加埋咧有4層，佢係做到我哋呢個升級類嘅包埋咧你睇到我哋呢度咧全部都係用翻我哋嘅呢個石英石做到呢個升級嘅咁之前咧係用翻板嘅，咁呢度咧升咗級以下係用翻呢種石英石類嘅咁包埋我哋呢個燈帶，咁上邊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呢啲收納櫃收納櫃俾大家睇下你睇到呢上邊都係收納，下邊都係擺鞋嘅所以講都係夠用嘅有咁大嘅呢個入戶嘅鞋櫃咁入嚟呢度咧就餐客一體啦開間就係3.5米嘅咁我哋而家睇得到嘅咧就係我哋到時間呢個交標類嘅雙眼皮嘅酒邊，幫埋咧我哋電視呢邊咧佢係做到呢個邊吊嘅同埋我哋呢個燈帶同埋我哋呢個筒燈嘅咁樣設計嚟嘅咁3.5米咧，對於我哋呢個餐廳客廳又好佢都係夠使用嘅啦。咁後期呢度咧，你唔做餐邊櫃嘅情況下咁呢度咧可以擺翻個大圓台嘅，完全都冇問題嘅咁睇翻我哋呢度呢個廚房，開埋燈俾到大家咁廚房呢度咧，大家先睇我哋呢個門咧，全部都係做咗升級嘅。首先咧，呢個咧全部係做咗結實嘅，包埋咧你睇到呢個邊咧，佢係真係全部係包上去嘅。俾人家睇過去咧，整體嘅性會比較靚仔啲會比較靚仔啲你睇到呢種顏色，你睇到全部都係好襟睇嘅呢種顏色類嘅。咁入嚟係做到我哋呢個 L 型即係做法咁廚房新件套咧，全部都係用翻我哋呢個華地嘅呢個品牌俾到大家油煙機灶台包埋我哋嘅呢個消毒櫃。咁呢度咧係遺留咗我哋呢個雪櫃位，咁就擺唔到大嘅雪櫃位即係只可以擺嗰種細型嘅呢個雙開門嘅雪櫃位。咁帶埋我哋生活露台。咁呢個生活露台咧，後期咧就可以我哋呢個即係洗衣機包埋我哋晾衫嘅地方咧，就可以擺呢度因為呢個露台嚟講咧，都唔會話非常之細嗰種嘅好，我哋再睇翻我哋呢度客廳呢度，客廳呢度咧就同我哋啱先餐廳開間一樣嘅咁不一樣嘅地方就係呢度啦，佢就係做到呢個升級類嘅有做翻我哋原裝嘅呢個背景牆俾到大家嘅咁出嚟咧就我哋露台位啦。咁啱先咧係有帶翻一個生活露台嘅咁其實睇後期大家需唔需要啦？呢度使唔使封裝嘅？因為嗰個露台如果係夠用嘅情況下咧，因為我哋都有客喺呢度係做得封窗嚟使用嘅。咁睇翻個人需求啦睇翻大家想話點樣嘅。咁其實呢個03戶型咧低層嘅佢就係望翻我哋成個呢個內影嚟嘅即係我個人覺得會比我哋嘅呢個3座望出去視野會靚仔少少嘅。因為3座嗰度咧低層望出去咧，佢係望翻我同博南中間嗰條道，幫埋博南嗰棟樓，睇唔到太多嘅呢個花園。咁最起碼我哋呢度低層咧，佢係望翻成個自己嘅內影嚟嘅感覺嚟講會比較靚仔少少嘅咁睇翻我哋呢個入邊休息區有3間房先睇翻我哋嘅第一間房先。第一間房呢度，我哋所有嘅倉台呢度咧，全部都係幫大家搭好嘅啦，搭好，幫埋鋪翻我哋嘅呢個複合木地板俾到大家嘅啦後期唔使話買翻嚟要重新自己搭或者去重新改嘅完全唔使嘅啦。後期就係睇翻點樣去加翻啲軟裝嘅問題啦幫埋我哋呢個倉台，全部都係已經係貼好呢個磚俾到大家嘅啦，唔使話後期去改動嘅啦。
似呢種單位其實佢已經係幫大家諗到好多嘅啦，可以改動嘅地方咧極少，無非咧就後期咧就係我哋呢個電子衣櫃啦，包埋我哋餐台啊，包埋我哋呢個沙發係點樣去擺位嘅呢個問題啦嚇。咁依間房咧係大房嚟嘅，可以擺翻我哋米5嘅呢個床位呵。咁呢度可以做衣櫃嘅，完全都冇問題嘅。依個位置咧多出嚟嘅，就睇後期大家呢度使唔使話做翻一個收納啦，或者係做多一個學習台喺呢個位置嘅啦嚇。因為呢個係前贈送嘅呢個位置嚟嘅。咁對面咧，我哋呢個廁所咧，首先大家睇到呵，佢門檻呢度咧，呢度下邊呢塊咧，佢係用到我哋呢個石材嚟嘅，就防止咧長期即係沾狗虱以後咧會比較快。呢個木板嚟講係會比較快爛啦，或者係點樣嘅，後期要更換比較麻煩嘅，所以我嘅直藤咧就搞到一個石材俾到大家嘅，細節方面 OK 嘅呵。咁入嚟佢都係全部可以做到我哋嘅呢個乾濕分離區嘅，後期加個我哋銅門就可以使用噶。你似我哋呢啲花灑啊、馬桶啊，幫埋我哋洗手台鏡櫃，呢個都係我哋呢個標配嚟嘅。咁呢度後期要加嘅係就係我哋嘅呢個毛巾架同埋一個銅門就得啦，仲有就係呢個馬桶，睇下大家使唔使話換個智能馬桶啦？因為呢度咧佢都遺留咗我哋呢個插蘇位俾到大家噶啦嚇。入嚟咧就我哋第二間房啦。咁第二間房咧其實係我哋嘅呢個陽光房嚟嘅，陽光房改我哋呢個功能房嘅。咁呢度後期咧睇翻大家想話去點樣去做啦嚇，你做房又得。或者做書房，或者做我哋棋牌房都 OK 嘅呵。你似我哋呢個金鳳園咧，佢交標講翻句實話呵，個人會覺得會比我哋嘅呢個木馬湖咧，同戶型嚟講呵，佢會高翻好多嘅嚇。你睇下，仲有就係睇到我哋呢度全部都係幫大家係封好倉嘅啦，俾到大家後期，大家唔使話再去花錢去封呢個玻璃嘅嚇。咁似我哋木馬湖咧就唔同，佢交標嗰時呢度係空嘅，你要自己封倉嘅啊。過嚟主人房，主人房呢度同樣一樣係套廁嚟嘅嚇，全部可以做到我哋呢個乾濕分離嘅，呢度全部都可以做乾濕分嘅嚇。咁佢都比較齊啊，馬桶包埋我哋嘅呢個洗手台啦，包埋我哋呢個鏡櫃，全部幫大家整好啦。仲有就係咧，佢嘅呢個咧浴霸嚇，俾到大家標配嘅，包埋我哋啱先嗰個廚房用咗我哋涼霸嚇，全部都係我哋呢個標配嘅。咁過嚟呢度主人房呢度咧，咁呢個位置咧嚇。可以擺個米八嘅床位，因為點解佢可以擺米八咧？咁其實大家睇到呢個位置，之前係一個倉台位咧，佢搭咗以後先可以擺米八嘅，不然咧佢都係只能擺個米5嘅呢個床位俾到大家㗎啦嚇。咁依間房咧，同樣都係望翻我哋自己內院啦嚇。咁呢度就係可以做我哋嘅呢個一櫃到頂嘅呢個衣櫃位置嘅嚇，俾到大家，或者咧就呢度做。睇翻大家想點樣去整咧？你想話兩邊闊啲咧，衣櫃就可以整呢度。咁你想話依邊落腳嘅地方入嚟咧，依度闊啲咧，就可以將我哋嗰個衣櫃咧做嗰邊去嘅。咁呢個係我哋94嘅。咁94咧，而家咧性價比、綜合性價比嚟講係真係非常之 OK 嘅。62萬就有得交月啦，全部都可以做到我哋呢個零首期嘅。咁至於呢個單位月供咧就係2613蚊，就2600即係零首期就可以做零首期。總價62萬起嚇，咁隔離呢度係我哋呢個西南向呵，西南向都帶埋大家去睇下視野呵，望出去係點樣嘅。咁西南向咧，佢就望翻我哋部分嘅呢個花園部分嘅花園，最緊要咧，佢可以望翻我哋隔離博南嘅呢個花園，你睇得到呵。佢嘅博南嘅花園基本上咧，我哋都可以睇得到嘅啦。咁以後咧，而家睇到點樣嘅，基本上都唔會話有太大嘅變化。咁其實如果係大家想話玩啲低樓層嘅，唔想話玩高層嘅嚇，我覺得呢個5樓左右嘅呢種樓層睇出去嘅視野，睇翻花園咧，真係 OK 嘅嚇 ，OK 嘅。咁我哋再往嗰邊去睇下我哋嘅呢個98嘅大橫廳嘅呢種4房單位嚇。咁4房單位咧，全部都係我哋獨門獨戶嘅嚇，咁似我哋呢個左手邊係我哋04嘅東邊戶，咁我哋呢個01嘅就係我哋西邊戶嚇，咁先睇翻我哋呢個西邊戶01嘅，咁其實睇到我哋呢個01嘅呢個大橫廳嘅呢個設計咧非常之好，你睇到唔理話依邊啦，你睇到
包埋依邊咧，全部都係我哋呢個採光點嚟嘅呵。所講呢種單位住起身咧，佢嘅呢個光線咧，包埋通風咧係比較靚仔嘅啊。咁呢度入戶型關位呵，咁門都係一樣嘅，我哋密碼指紋所同嘅呢個門呵，同94一樣啊。咁鞋櫃嚟講咧，講翻實話，佢對比我哋94咧，佢會細翻少少嘅。佢會細翻少少嘅，先兩門上下都係做到我哋4層，中間全部都係鏤空。咁呢度係用到我哋一幅鏡嘅呢個都係我哋購票俾到大家嘅啦收納嚟講對比94會細翻少少咁入嚟呢度，我哋呢個大橫廳我哋呢個闊度咧去到我哋4.2米嘅，長度咧去到我哋呢個5.8米嘅呢種大橫廳咧。咁所以有去到呢種 size 嚟講咧，咁求其去大家去點樣去整嘅啦。即係點樣擺法嘅問題你想話比較包埋我哋呢個電視背景上咧，你想擺個75寸嘅呢個電視咧，完全都係冇問題嘅。因為呢種弧形咧，佢嘥嘅呢個公攤面積係比較細啲嘅。因為我哋呢個走廊咧，都係屬於我哋嘅呢個實用性比較高嘅呢個位置啦，就唔使話驚有走廊咧分攤咗成個單位嘅呢個公攤面積啦。仲有就係咧，我哋嘅呢種全部都係做到升級，之前咗係80x80嘅呢種大磚嚟嘅，咁而家咧全部都係用咗我哋60x米嘅呢種大磚嚟嘅啦。所以講睇過去係比較大氣嘅。咁呢度呢度係我哋餐邊位，餐邊位呢度咧係擺個長台會比較啱啲擺個長台應該會啱啲，因為呢度咧4.2米嘅呢個寬度咧擺長台會比較啱啲嘅坐翻個6個人8個人都冇問題嘅。咁我哋睇翻我哋呢個廚房先。廚房咧係做到 L 型嘅，咁呢度可以擺個雙開門嘅呢個雪櫃位，一啲都冇問題嘅咁轉身過嚟呢度係擺電器嘅，咁灶台咧一樣我哋呢個三件套全部都係我哋標配華底嘅，上下嘅呢個收納櫃咧做足俾到大家嘅啦，可以做得到嘅全部都係已經幫大家做上去嘅啦，就唔好話慳呢個位置嘅所講收納呢方面 OK 嘅，幫埋我哋呢個雪櫃位上邊睇到雪櫃位上邊睇到全部都係我哋嘅呢個收納嚟嘅。呢個你睇到我哋呢個用咗我哋嘅呢個涼霸涼霸洗手間係用到我哋呢個浴霸全部都係標配。咁同樣帶翻我哋呢個三位露台，咁呢個三位露台咧就即係唔係話嗰種非常之大嘅。咁呢度可以擺個洗衣機，以後咧剩低嘅位置剩低呢啲，啱好可以打開一個門嚟嘅，會比較窄翻少少咁如果你話平時要細嘅嘢比較多啲咧，就可能會比較困難少少啦咁呢度咧就臨時咧你掛啲新網冇問題，太多咧就掛唔入嘅啦呢個要同大家講下嘅咁仲有就係我啱先講嘅大橫廳嘅好處，嘅採光會點解會靚嘅？你睇得到就係你睇到我哋呢度有一個大面窗包埋你睇呢度有一個我哋露台呢度有一個大嘅推拉窗，我睇過所講佢嘅呢個光線咧絕對唔會話去差嘅咁呢度係位置咧可以擺沙發嘅擺到沙發，呢度把柴機，呢度仲可以做個電視櫃咁呢度可以擺個真係75寸嘅電視上牆嘅一啲問題都冇嘅咁同樣都係一樣，呢部分都係我哋升級嘅呢部分都係我哋原裝嘅呢部分電視背景牆全部做晒俾到大家噶啦。咁添翻呢度包埋我哋嘅呢個窗簾盒包埋我哋呢個燈帶嘅走邊雙眼皮走邊呢啲全部係做好俾到大家噶啦咁出嚟睇翻我哋露台啦。露台呢個咧做西南向嘅呢個露台咧咁呢個露台唔使講啦標準嘅呢種大露台嚟嘅啦咁如果係三維露台嗰度咧較細嘅情況下，一樣呢都可以做埋我哋呢個風窗嚟使用嘅咁望出去咧，佢就係望翻我哋隔離嗰個博南嘅二座呢個位置嘅01呢個戶型望翻我哋低層咧就係博南嗰邊嘅花園嚟嘅大概就係咁樣我哋再睇翻我哋依邊嘅呢個功能間先咁先睇翻我哋第一間房，大房嚟嘅，1.5米嘅床位擺得到，呢度喺做衣櫃位置有一個大面窗，咁呢度望過去咧都係我哋隔離公園嘅地板全部都係統一嘅，全部都係一個複合木地板嚟嘅。呢度位置咧之前都係飄窗揼咗以後俾到大家嘅啦。咁過嚟就睇翻我哋廁所，呢個廁所係我最中意嘅一個地方。點解？首先大家睇佢洗手台咧，佢係做喺出邊嘅。喺平常時有朋友過嚟咧招呼咧，就大家咧如果係
即係一個廁所俾到大家用嘅嗰時唔使話爭住用啊！大家咧有洗手嘅人可以洗手，出工嘅人可以出工啦，比較方便。仲睇到入嚟呢度，哇！依個位置咧真係夠 fit 㗎啦，完全可以擺個浴缸嚟嘅。咁我哋之前有個客咧買到98期，佢都有考慮㗎啦。而家考慮呢度加個大浴缸啊！平時咧自己浸下浴啊，你諗下幾舒服吧？係咯。啊，好啦，馬桶呢個位置係都有擺嘅。咁其實呢度咧可以擺2個馬桶嘅，嚴格嚟講呵。咁不過咧一個夠用嘅啦，可能同似埋我哋呢個推拉門。面對面同人哋搶廁所啊！真係講㗎嘛啊！咁呢個係我哋推拉門，可能睇下我哋呢個推拉門，大家睇到呵，非常之大塊嘅呢個推拉門嘅呵，質量都非常之好。睇呢個啊，你推佢嗰時咧都要使啲力嘅呵，唔係話嗰種好薄身嗰種嘅啊。過嚟呢度咧，另外一個區域啦嚇，咁呢度都係屬於我哋呢個升級嘅嗰部分嚟嘅嚇。原裝啊。係啦，呢度咧呢個係屬於我哋呢個轉櫃嚟嘅嚇，呢度都要幾千蚊嘅啊。佢做到我哋嘅呢個不鏽鋼嘅呢個包邊啊，你做到不鏽鋼嘅包邊咧又比較襟用啊。呢個細節方面咧，即係比較有心嚇。啊，過嚟呢度第2間房啦嚇，第2間房咧就比較細啲嘅。咁依間房佢點樣用咧？佢只能做榻榻米嘅。你市場上邊咧買唔到呢種 size 嘅呢種床位嚟嘅嚇。榻榻米係點做咧？佢喺呢度，呢個係一個1米嘅呢個床位啊。咁轉身過嚟咧，呢度係做我哋呢個床頭櫃嘅呢個位置啊。大家都係咁樣做法嚇。我哋而家係有幾個客都係咁樣去做嘅呢間房。有一個咧就只做到一個床頭櫃。截至呢度咧係擺，佢話後期去擺一個麻雀台嚟嚇，有朋友過嚟嗰時咧打下麻雀嘅啊。再過嚟呢度就第3間房啦。第3間房呢度咧同樣係我哋呢個陽光房，改我哋房嘅啊。咁同樣一樣嚇，全部都係幫大家封好窗嘅啦，幫埋睇到我哋呢個即係窗台呢度嚇，全部係貼好磚俾到大家啦。咁後期大家都會比較方便搞衞生啦嚇，唔使話驚牆身污糟咗點樣嘅呢個問題嚇。咁呢間房一樣嘅，咁呢度可以擺個1.5米嘅床位啊，依邊可以做個1櫃到頂嘅衣櫃啊，完全可以做一個大房嚟使用。不過呢間房嘅好處咧喺邊度咧？你睇到270度嘅呢個視野啊，佢嘅呢個採光咧會比其他嘅即係房嚟講咧會靚仔好多嘅。好，最後睇翻我哋主人房啦。主人房呢度係帶翻我哋呢個套廁嚟嘅嚇，全部都可以做到我哋呢個乾濕分離區啊。咁都係一樣啊，帶翻我哋嘅呢個浴霸啊，洗手台呢個都係我哋呢個標準尺寸嚇，呢個大嘅洗手台嚇，包埋我哋呢個鏡櫃啦，包埋咧都有我哋呢個面窗嚟㗎嚇，呢個都通通標配嚇，中規啊。過嚟呢度咧就我哋主人房入邊嘅，主人房呢度全部都係一樣嚇。你睇到我哋呢個泰豐金鳳園呢度，你睇到好多啲贊助面積咧，佢全部都係幫到大家去搭好嘅啦。所以講成個呢個空間睇過去咧，佢會比較大翻少少嘅。啊，咁呢間房可以一樣可以擺個1.8米嘅呢個床位嚟㗎，完全都冇問題嘅。呢度係做我哋衣櫃嘅，啊，全部都係做到呢種雙人皮手邊啦。包埋咧，我哋主人房咧，全部都係有做翻我哋嘅呢個精裝嘅升級嚇，呢個都係屬於我哋呢個背景牆嚇，屬於我哋軟裝嘅一部分嚟嘅嚇。咁似我哋呢個98嘅大橫廳嘅呢種4房單位咧，佢咧都係單價嚟講咧，都係我哋呢個6600起嚇。咁總價咧就係我哋嘅一個65萬。咁同樣都可以做到我哋連首期嚟嘅。咁月供咧就係2740蚊。咁其實佢對比我哋嗰個94嘅嗬，佢就係差個即係同樓層嚟講嗬，就可能就係差個百幾蚊嘅呢個月供嚟嘅。啊，總價嚟講會差個3萬蚊上下嗬，同樓層啊嗬。咁呢個04呢度咧都帶埋大家去睇下嗬，呢度望出去係大概係望到係點樣嘅嗬。呢個係我哋東座向04，咁東座向咧，佢望咗出去咧就係望翻我哋成個呢個花園嚟嘅。啊，如果低層咧視野嚟講咧都係唔錯嘅嚇，大家睇到嚇，佢望翻自己花園都唔錯嘅嚇。啊，呢度斜住望住去咧，可以望翻我哋呢個北架山嘅呢啲山脈嚇，大家睇下山景嚇呢個部分。如果高層少少，可能可以望得更加遠嘅嚇。咁等我都帶翻大家去到我哋高層嗰度去睇下先，32樓嘅嚇。
睇下嗰度高層望出係點樣嘅先。好啦，嚟到我哋32樓啦嚇，咁32樓咧同樣嚇先睇翻我哋依兩邊嘅94嘅，先睇翻我哋呢個西南向嘅。咁西南向嘅呢邊咧係望翻我哋呢個深圳方向嘅嚇，仲有咧佢仲可以望翻到我哋呢個博能騰水呢個花園景嚟嘅啊。咁望出去咧，除到我哋前邊呢度咧有少少遮擋嚇，佢其實嚟講嚇都唔係話嗰種望唔到出去嘅。佢都可以望得出去嘅嚇。咁首先咧就係我哋右手邊呢度，呢個位置咧，呢個望出去咧會靚仔好多嘅。你睇下我哋遠處嗰個高嘅嚇，嗰度咧就係我哋深圳啦。呢度係可以望到我哋深圳坪真嗰個位置嘅。啊，咁過嚟呢度下邊咧係我哋睇翻我哋隔離博能騰水嘅花園啦。遠處咧就可以睇到山景，包埋我哋嘅呢個左手邊啊，左手邊呢度咧同樣都可以望到我哋嘅呢個山景嚟嘅嚇。總體嚟講，呢個西南湖嘅景咧都唔錯嘅啊。咁邊戶呢度咧，即係房間呢度嚇，都帶埋大家去及下啊。呢個細房咧，望翻我隔離98嘅，仲有就係我哋嘅呢個比亞迪呢個片區龍源華湖啊，呢啲地方嘅嚇，望過呢個方向嚇，大概就喺呢度啊。咁我哋再望我哋隔離嗰個，咁主人房呢度望出去景咧，同我哋啱先露台望出去景係一樣嘅啦嚇。我哋睇翻我哋隔離嗰個東邊戶嚇，東南向嘅。咁東南向咧，可能我個人覺得會視野嚟講會靚仔翻少少嚇，即係個人啦嚇，個人覺得嚇。咁望出去咧，佢就望唔到我哋太多深圳嘅方向嚇。望深圳嗰個方向咧，就西邊會比較靚仔啲嚇。咁其他嚟講咧，前邊望出去景咧都係差唔多噶啦。區別喺邊度咧？就係我哋呢個左手邊呢度，左手邊呢度望出去景會靚仔好多噶嚇。望翻我哋山景，包埋我哋最遠嘅嗰個地方咧，澳頭嗰個片區嘅呢個城市景嚇，呢個方面嘅呢個方向啊。咁我哋等等咧。有一個係0498嘅，嗰個門嚟係鎖咗嘅，睇唔到太多。大家可以參考翻我哋呢個東邊戶嘅戶型望出去景嚇啊。咁呢度就係我哋呢個倉嘅呢邊嚇，呢個望出去望翻我哋隔離一座嘅啊，呢個係望翻隔離一座嘅啊。總體嚟講，房間嘅景就唔係話太靚啦，最緊要係露台望出去嗰個景非常之 OK 嘅。咁呢個係我哋呢個東邊戶嘅啊。咁再睇翻我哋98嘅嗰個獨門獨戶嘅。首先咧，我哋呢個東邊戶嘅，咁東邊戶呢度嚇，同大家講下，門咧係鎖咗嘅啦。我哋有2間房啊，1、2，其實有3間房嘅嚇，3間房。主人房咧同我哋呢個啱先嗰個東邊戶嘅露台望出去景係差唔多嘅。最緊要係呢3間房嚇，望出去視野係點樣啊？大家睇下啊，一覽無遺。高層嘅嗬，你睇到望翻我哋品中年森林公園啦，包埋我哋呢個惠陽嘅一中心啊，仲有我哋兒童公園啦、萬達片區嘅呢啲地方嗬，全部都可以望得到嘅。咁仲有呢度呢邊望出去會比較醒目少少嗬，俾我大家睇下。咁呢度位置基本上就係我哋等我哋東邊戶呢3間房望出去景啊，大概就係咁樣嘅啦。啊，咁睇翻我哋呢個西邊戶98嘅。先睇我哋露台，露台呢個位咧，遮得比較多啲嚇。佢就係望翻我哋下邊啦，自己內院同埋隔離嗰個博能騰水啊，包埋佢哋金利花園嘅嗰個花園景嚟嘅。咁掩翻少少咧，山景都可以望得到。總體嚟講，視野嚟講嚇，我對比啱先嗰3個單位嚟講嚇，依度望出去景會差翻少少嘅個人嚇。不過咧有好處咧喺邊度咧？就係依3間房嘅視野會靚仔好多啊！大家先睇下依度依間房，哇，270度啊！試試啊，轉一圈俾大家睇下，哇，真係正啊！係啦，哇，山景啦、城市景啦，全部望得到，即係全部嘅話咧一覽無遺嘅，即係而且嘅話係冇遮擋咯。係啦，咁睇翻我哋依度中間依間房，依間房望出嚟睇下。都係一樣嘅，不過唔好隔離嗰間房望出去咁正嚇，因為隔離嗰個倉係大倉嚟嘅。係啦。睇翻我哋最後邊依間房，睇到，即係全部呢個係我哋高層可以望得出去嘅。大家睇到啦，真係呢個景真係靚嘅，所以我買翻高層嘅考慮視野嘅呢種會靚仔好多嘅
咁呢個就我哋而家加推嘅二座單位嚇，一共咧就2個積4戶啊，比較簡單啲啊，94、98嘅3房同埋一個橫廳嘅呢個4房嚟嘅啊。都係我哋呢個收官之作啦，二座賣完咧就冇噶啦，呢度即係泰豐金鳳園嚟講就冇貨噶啦，因為我哋3座咧而家剩低都冇幾套貨噶啦，叫收官之作。係收官之作啦嚇，啊大家如果係有考慮下呢個片區同埋我哋泰豐呢個集團嘅產品嚇，大家可以關注下我哋二座呢個單位加出嚟嘅，啱先包埋5樓嘅呢個低層嘅視野啊，高層嘅視野都帶埋大家體驗啦，睇下大家有冇話中意嘅呢個望出去呢個視野，包埋呢個戶型啊，大家可以更加好去做個對比，因為香港過嚟一趟咧真係不容易嘅，我哋盡量咧都係細節方面咧拍得仔細少少，啊俾到大家知嚇，唔使話到時間辛苦過嚟又睇次樓啱啊之類嘅。係啦嚇，我先幫大家打好第一站啊，幫大家解決呢個問題先嚇。好啦，咁呢期咧就同大家分享呢度啦，係咁。如果大家有其他唔明嘅記得留言啦嚇，歡迎大家一齊討論啊。咁就到呢度啦嚇，記得關注我哋。買樓唔係樓，係買樓唔係樓，下期再見，拜拜。拜拜。